於提到關心到呢個退役運動員嘅工作，我都覺得我自己本人都非常之關心嘅。退役運動員呢，我哋係有一套保送制度，喺學費資助呢，佢哋可以去大學嗰度讀書嗰幾年，我哋學費係全額資助，同埋咧佢哋可以收翻佢哋精英運動員每個月收嘅津貼嘅。但係呢個條件咧都相當嚴格嘅，咁可以講咧實施到而家咧，我哋受惠嘅運動員應該係不足雙位數嘅。所以喺呢度咧，我亦都覺得我哋有一個檢視嘅空間，係唔係可以令到更多嘅退役運動員咧有條件可以受惠到。當然啦，我哋以前咁樣設立係有一定嘅原因嘅，但係我哋隨住而家嘅環境嘅變化，我哋有更好嘅條件俾運動員去努力。我哋亦都有咗運動員集訓中心，我相信有更多嘅運動員係好希望專心投入到呢個運動嘅訓練當中。我哋亦都需要為佢哋退役之後咧做一個更好嘅打算嘅。